邊究竟會有啲咩生物？我估招潮蟹應該都係其中一樣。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泥水上面啦，可以感受到呢個泥水同埋我哋平時人踩落地下嘅唔同之處。好多謝呂明才中學嘅哥哥姐姐帶我哋考察下白泥，呢次經歷令我非常興奮。一踏入泥灘，就有一種清新嘅氣息撲面而嚟，周圍嘅紅樹林喺陽光下閃閃發光，真係好靚啊！呂明才中學嘅哥哥姐姐話：呢度嘅生態系統好重要，係好多動植物嘅家。我哋見到一啲小生物，最令我驚喜嘅就係寄居蟹，佢哋喺泥灘上爬嚟爬去，我哋靜靜咁觀察佢哋，發現寄居蟹好小心翼翼，遇到危險嘅時候會迅速闖入貝殼或者返入沙窿裡面，真係好有趣啊！呢次考察令我學到咗好多知識，亦令我更加鍾意大自然。我仲用 AI 設計咗呢張海報，提醒人唔好亂執沙灘嘅貝殼，仲要還返寄居蟹嘅屋企俾佢哋。喺下白泥教育中心有一個用黑水虻處理廚餘嘅裝置。我哋食完啲食物，如果剩低咗就會變成廚餘，例如蔬菜皮、剩低啲飯等等。黑水虻嘅幼蟲可以食咗啲廚餘，幫助我哋減少垃圾，保持環境乾淨。黑水虻食咗啲廚餘之後，佢哋會長大，之後變成成蟲，繼續繁殖。用黑水虻幫手處理廚餘，不但只可以減少垃圾，佢哋仲可以為我哋製造有用嘅肥料添。我呢把武器咧就係可以俾佢拎住嘅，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可以配合佢嗰個爪，然之後呢就可以拉嘅，拉咗之後咧呢度就可以合起嚟，然之後咧呢度就有兩個角就可以變成一把錘揼人哋。我喺呂明才中學嘅下白泥英雄活動入邊得到靈感，用 AI 創作咗呢隻對付廚餘嘅黑水虻盒，表揚佢哋對環保嘅貢獻。喺考察當日，我哋參加咗呂明才中學安排嘅除草機械車比賽，要鬥快控制啲機械車將啲代表大米草嘅積木清除。喺呢個活動入面，我哋認識到大米草原來係一種可以忍受較高鹽分嘅植物。如果任由佢哋喺紅樹林生長，佢哋就會同紅樹競爭資源，佢哋仲會令到寄居蟹挖唔到窿，冇地方住添。因此，我用 AI 設計咗一幅海報，鼓勵人清潔海灘同埋參加海灘除草活動，因為污染物有可能促進大米草嘅生長，影響紅樹林生態㗎。Calm waters, home to fish. Overhead, birds sing sweetly. Nature's beauty all around. Sunsets paint the sky bright. Every tree stands tall and proud. Rivers flow with life and joy. Vibrant flowers bloom in colors, enjoying peace in every breath. Protect this land we love. Animals play, happy and free. Keep the earth clean and green. Nourish nature, it nurtures us. Always cherish Park Nice wonders. Inspire others to care too.